嗰陣時其實打擊好大，我覺得自己係唔識唱歌，係好難聽。咁其實我係咪應該唔再做呢個歌手咧？當其時啲朋友係叫我唔好做歌手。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香港心理學會輔導心理學部嘅特備節目《失敗心理學》。我係主持人余振陽 Isaac。我自己係一個輔導心理學家，而家主要係喺大學入邊做緊培訓輔導心理學家同埋輔導員嘅工作，亦都會喺社區入邊為唔同人士做緊一啲輔導嘅工作嘅。咁我就係 Isaac 嘅師妹啦，唔好睇我個年紀比佢大啊嚇。咁我係李敏啦，我都係一位輔導心理學家。咁同時咧，我係一個作家啦、填詞人啦、編劇啦同埋導演啦。咁因為咧好開心啦，咁我哋就借住呢一個咧 HKPS 啦，即係香港心理學會輔導心理學部係啦嘅一個節目咧，咁我就可以咧就邀請到我嘅好朋友啦，就係葉巧啦。Hello，Hi。阿 Misha 啦，咁佢就係香港嘅女歌手啦。咁啊，其實咧，佢細個咧就喺演藝學院咧就係讀聲樂嘅，都唔細嘅嗰陣時。對我嚟講，跟住咧佢就做歌手啦。諗翻起咧，其實佢第一隻派台歌咧，我當時喺電台做 DJ 我都收過。孤單的貝多芬啊！嗰盒嘢，好大盒嘅，係。或者佢之前仲係有一個組合啦，咁啊跟住咧就繼續咧去發展佢嘅事業啦。就幾一年啦，參加呢一個全民造星，我記得嘅20年，我都唔知啊，唔係，OK。我有睇啊嗰陣時，講年份㗎啦，我哋係啊。咁跟住咧就咁佢有名曲啦，即係難道我還不夠還未夠難，未夠難，真係好難讀嘅。仲有個小蒼班啦，佢最近咧都係一個係舞台劇界，尤其是 musical 咧炙手可熱嘅女主角嚟嘅，佢都係我嘅女主角嚟嘅。多謝，犀利啊真係。係啊，唔係淨係講你嘅威水史喎。最主要咧係講一啲咧失敗嘅經歷，因為我哋嘅條作品題目係咁噶嘛。係，我哋個節目名都叫失敗心理學啦。其實就係我哋個節目咧，都想大眾有個空間，我哋可以傾下失敗嘅嘢。因為我哋個社會其實都真係好多時都係講一啲成功嘅經驗啦。咁似乎我哋即係真係喺節目入邊，哇，好聚焦講失敗嘅節目，我諗我哋都可能都比較少有啊嚇。咁所以我哋都今日好開心就可以同 Misha 傾下偈，去講下呢一方面嘅即係一啲議題。細個嗰陣啦，雖然你話都唔係好細個啦。點解會揀一個唱聲樂㗎？因為一般咧嗰個年代咧，真係嗰啲父母梗係叫你做乜師乜師啊咁樣。其實我當初係想做醫生㗎，真係我係冇諗過自己係去依個音樂方面發展嘅。我從來都係想做一個醫生或者 science 有關嘅嘢啦。但係咧就真係經歷失敗啦。當其時就入咗大學啦，咁啊跟住就好多嘅引誘，令到我唔係好讀到書。咁之後就回流翻嚟香港啦，跟住有1年嘅時間我都係唔知自己做乜嘢嘅。我就係每一日就起身打機、食嘢、瞓覺，即係咁樣過渡嘅1年啦。但係我好感恩係突然之間有一日真係叮一聲，我阿爸行入我間房，仲打緊機啊！我嗰一刻。咁但係佢就俾咗張報紙我睇 ，Hong Kong IIT 即係教育學院，佢係一個副學士嘅課程，咁係音樂副學士嘅課程。咁我多得我細個嘅時候，爸爸媽媽就俾我去學琴啦，同埋俾我去學唱歌啦。咁我都考咗好多 grades，都已經考晒8級咁樣噶啦。咁佢就話：不如你試下audition 啦，即係再去面試睇下可唔可以再讀翻書啦。嗰一刻我又突然間醒一醒咁，好啦，咁我去面試啦，咁就入咗。咁其實你諗翻轉頭，其實好迂迴嘅。我明明已經入咗大學，但係我要讀翻一個副學士嘅課程，冇香港嘅學校去收我嘅時候，咁好啦，咁我嘗試。咁其實我好慶幸我讀咗教育學院呢個副學士嘅課程，即係好似撥開晒啲雲霧，揾到一樣，咦，我可以讀一啲我自己原來細個都好有興趣、都好中意嘅嘢喎。咁慢慢去裏邊又識咗一啲好好嘅朋友啦，慢慢嘅自信心又開始強翻啦，裏邊嘅人開始欣賞我嘅歌聲啦。咁好多時候我哋有啲表演嘅時候，我哋會有啲 solo 嘅嘢俾我去唱啦。2年嘅副學士啦，咁其實我嗰陣時好好嘅成績，真係好好嘅。直頭嗰陣時畢業 ，Hong Kong U 收咗我啦，跟住我唔記得 BU 係咪都有 offer， 咁但係演藝學院又有啦。咁我嗰陣時好記得我同一個
老師叫 Jason 啦，當其時我就問佢我究竟應該係讀Hong Kong U 好啊，定係讀演藝學院咧？但係兩邊都係 music，都係 music 系嘅。因為嗰陣時副學士已經係音樂系啦嘛。咁嗰個老師就話：我覺得你表演欲都幾強下。如果係 Hong Kong U 嘅話，好讀書係嘅，即係你係只能夠係教書咁樣嘅出路。咁所以到最後，多謝呢個電話啦，多謝 Jason 啦。咁我就選擇咗去演藝學院度讀。就係咁樣，即係好迂迴，時間可能講話浪費啦，但係我而家望落去，其實唔係浪費㗎。咁迂迴咗啦，但係我揾到一樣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喎。咁原來到將來可以成為我嘅職業，咁我覺得都係一啲好崎嶇嘅。我明，係啊，真係唔係浪費啊！係啊，你可能要明咁明，我哋女仔咧有錢去買衫咧，係喺個櫥窗見到好似幾 OK 喎，咁但係又唔知係咪咁話，再行多2個鋪頭啦，都係呢一個好啲咁啊！我哋冇浪費時間，我哋格價。係啊，我諗你有個空間，即係去思考清楚，其實自己最想要啲乜。係啊，我諗當初即係聽翻你嘅經驗咧，其實你爸爸媽媽，我覺得都，我諗佢哋俾咗個空間你，係冇逼你嘅，定係佢哋都有一啲情況係都有催下你，你喺屋企咁樣打機法唔得啊？有冇咁咧？都會餓幾句嘅，咁但係佢哋因為反叛期嘅人咧，其實有陣時候即係好難逼㗎，但係佢哋俾啲時間我，用唔同嘅方法，譬如攞張報紙入嚟，唔係話特登，喂，你去面試啦，你去讀書，唔係㗎喎，佢話喂，你睇下有冇興趣啊，即係佢用啲咁樣嘅方法，令到我去思考係喎，我唔應該咁樣做。即係我即係做完媽咪啦，咁又好，唔係未做完，做緊嚇，因為佢哋冇乜理我啊呢期，所以我成日覺得有啲少即係嗰個 role 啊嚇。咁但係我就比較 lucky 嘅，佢係冇乜反叛期嘅，因為可能我又即係採取放任手段，佢都已經即係唔需要反叛啊，冇即係你有壓力先反叛啊嘛。因為好多媽咪可能會想知道你作為一個嗰陣年輕青少年嘅時候咧，嗰個反叛心情點樣？即係你嗱，你都諗住讀醫㗎啦，我哋係人都知道讀醫一定係要成績好啊，點解突然間又會走到好似劈低晒啲嘢去打機攞？嗰度發生咩事咧？都真係可能貪玩，係喺外國嘅時候冇人理，咁可能識咗一啲唔係咁好嘅朋友啦，唔係好知道自己做咩啦。同埋其實有一個原因係因為我係喺英國讀 GCSE。講開反叛，就係因為咧，我中學嗰陣時候開始曳啦，開始成日出街啦，想有少少反叛啦。跟住我爸咧就我仲好記得唔想講年份啦，係啦，我仲好記得係有一個 Christmas 啦，即係countdown 嗰一年啦，我爸就突然之間同我講話，要送我去英國讀書，所以我係即係一半插入去㗎。咁我嗰陣時去到英國咧，我好記得我係讀一個 Ladies College。寄宿學校啦，好乖，成績又好好咯。反叛在咩呢？因為係我阿爸逼我去英國讀書，我好多朋友喺美國，我就話我 GCSE 考得咁好，我要去美國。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反叛咯，即係佢逼我去呢笪地方，我就唔想去，我就去美國啦。咁因為去咗 GCSE 讀完 GCSE 去到美國，你讀 high school 嘅時候咧，佢哋兩個 system 唔 friend 啊，變咗其實我 GCSE 讀過所有 science 嘅科目，我去到嗰邊佢哋又再讀過，學業上面冇進步嘅時候，即係退步咯。你嗰2年都冇進步過。咁去到入大學嘅時候，因為嗰個 system 即係。突然之間我就覺得 high school 去到大學就好難啦，個 switch 又好難啦，咁所以我就有少少放棄嘅狀態，跟住就去咗玩咁樣。我其實有諗過，如果當其時冇咁所謂嘅反叛，繼續留喺英國咧，可能我好唔同㗎，我嗰個世界。你估係點咧？可能做咗醫，真係做咗醫生，真係嗰方面 science 方面嗰度發展咯。有一啲嘅挫敗，其實都令到你好似有少少迷失咗自己當時其實自己係想要啲咩啊，想做啲咩啊，嗰種嘅情況。少年時候少不更事嗰種迷惘啦，Isaac 你有冇試過咧？我自己就其實都算冇嘅，因為其實我係比較聽話嗰啲
小朋友嚟好咧。煩，我試過個我都即係而家一啲迷茫咁樣噶。我諗好多觀眾都係有一個，咁起碼你都會遇到啲 client 咧，係我哋譬如我講緊 low motivation，唔係好知道人生意義啊。我都有個 client 問過考完試咁又點啊？個聲咁你再等再考試啊？嗰啲咁樣咯。係啊，我或者話有啲 client 即係其實佢哋可能有啲 special needs 啊，譬如有讀寫啊，有啲專注力問題啊。其實因為喺學業上面就有啲容易有挫敗啊。其實一挫敗多咧，其實影響咗就個 motivation 咧，就難啲。係啊，我而家明點解我覺得就係咁啊，係啊，因為好難啊嗰啲科目，令到我真係冇乜興趣再去讀落去咯。唱歌有人欣賞，有人話俾我聽讚你兩句啦，咁我就會有一個 motivation 想去更加做咯。嗰日我都幾欣賞你爸爸咧，係即係拎住報紙入嚟，用一個方法即係諗點樣揾翻你嘅亮點出嚟。佢即係頭先聽翻 Michelle 你嘅細個個經歷，就係爸爸都俾好多機會，媽咪啊嗰啲俾好多機會你，可能學唔同嘅樂器啊，可能真係嗰度睇到你嘅興趣喺嗰度。咁一俾個即係單張你嘅時候，咁就好似拉翻你翻嚟。係啊，原來我有係喎，原來我都有咁樣嘅呢把刀啊，即係有呢個咁樣嘅技能喎，咁樣所以可能就咁樣我又去咗讀咯。都好嘅，嗱，即係其實你嘅人生咧，即係如果真係講 multiverse 咧，有機會係一個醫生啦，或者佢係一個咧打機嘅 champion 啦。嗰陣時冇電競選手，未有啊。咁而家揀咗做一個藝人啦，個歌手啦，唔同嘅劇本當中嚇，係你覺得係咪自己主動揀嘅，定係個上天俾你揀嘅？都係自己揀嘅，因為嗰啲所謂嘅 mistake 係我自己做噶嘛。咁所有嘅 choice 都係自己嗰冇人可以幫你行嗰一步。所以我覺得係自己咯，但係可以去唔到美國去英國咁好咁順，唔係自己揀呢樣嘢。人馬座啊，人馬座係咁樣，人馬座唔逼得㗎。即係踏上咗呢個演藝圈啦、舞台啦。咁其實咧，最初幾年咧，我覺得應該都係繼續迷茫嘅。算唔算咧？你講 Trackers 年代定係單人嘅年代啊？Trackers 其實都好迷茫嘅，因為我哋三個係無端端因為一個比賽畢業啦，跟住就贏咗，跟住所以簽唱片公司。咁但係我哋三個人咧，從來都冇夾過 band 嘅。其實我係為咗嗰個比賽而彈2首歌咁樣嘅。咁之後就其實好 friend，而家都好 friend，係啦，真係 friend 嘅。但係喺音樂上面，可能我哋嘅磨合未夠出面嘅一啲已經磨合咗好耐嘅人而去出道。我哋係因為咁樣而出道，咁變咗我哋都嘥咗人為耐唔費嘅，但係仲用咗好多嘅時間去磨合自己啲歌出嚟。平原習作啦，我哋當時有個 label 啦，咁我哋最遲出歌嘅，最遲先出到嘢，因為我哋就係唔知點樣磨合。咁啊到最後我哋就和平地分手，公司就問我想唔想做 solo artist， 好快我就應承咗。當時有冇公司話睇到有啲咩特質，即係去邀請你去做 solo artist 咧？靚咯，呢個當然好重要啊！點解咧？因為我可能表演欲強，我覺得自己踏上舞台嘅時候係一個唔同嘅人嚟嘅。可能佢哋見到呢一方面，咁亦都覺得喺我聲音方面，其實我可以唱到好多唔同類型嘅歌。可能可塑性又喺度，所以就俾我去做。我有同意喎，因為我可能要同阿 Isaac share 咧，即係學 opera 嘅人又唔一定唱到 pop 噶喎。係啊，基本 pop 就更加唔一定 opera 啦，opera 係唱得好好。佢其實係兩邊係可以都做得好好嘅，好貫通啊！可以即係做到唔同嘅類型嘅 artist 咯，都係嗰陣時應該睇到係迷惘期啦。其實我以前細個都有女子組合噶嘛，咁都會覺得即係會嗰陣好細個嘅時候會覺得呀同人比較啊，或者係到底我做得好唔好啊？咁我都試過有一段時間係覺得好精神好緊張。咁你有冇呢啲咁嘅即係情況咧，係令到情緒啊？其實咧，我由演藝學院畢業聲樂系啦。畢業咗去錄音室錄歌啦，嗰陣時其實打擊好大，因為正如你啱啱講，唱 opera 未必唱到 pop。其實我嗰陣時用咗好多嘅時間去學點樣將我嗰個聲音可以唱到流行曲，
嘅聲音。咁我磨合咗好幾年，其實錄音室嘅時候嗰陣時係 Edward 啦，亦都有徐浩啦，大家都好頭痛啊，唔知點樣去幫助到我。咁但係我都好感激 Edward 嗰陣時係俾咗一套嘅教材我，叫我翻去聽，翻去學。咁我到今時今日咧，我都係聽緊嗰個教材，都係佢係令到我喺呢個流行曲上面係開咗竅嘅，知道個聲音點樣去用嘅。我會覺得我作為一個聲樂系畢業生，點解唱唔到 pop 啊？即係我會咁樣去 blame 自己。咁我讀咗咁多年5年嘅演藝，我讀咗啲乜嘢啊？冇理由唱唔到啊！實唱唔到㗎，我一定唱得好過其他人啦。咁我會有呢個咁樣嘅 mindset 啊。咁但係一入到錄音室嘅時候，就所有嘢被完全打破啦。我覺得自己係唔識唱歌，係好難聽，唱完出嚟係聽翻，因為唔同㗎嘛。我哋 opera 係用空間嘅 acoustic 去唱，自己喺依度自己即刻可以聽到自己嘅 acoustic 嘅聲音。但係錄音室嘅時候，你聽你喺咪度唱，再播翻俾你聽，你會哇咁樣嘅，原來自己係咁樣咁差嘅。咁所以都對我嚟講係非常打擊，但係我又打不死嘅。Edward 俾咗一份教材我，咁我話學咯，我學點樣去做咯。只要肯努力咧，應該係得嘅。其實佢哋兩樣嘢係貫通嘅，即係我揾到嗰個磨合點咯。但係嗰個過程，即係我想了解多啲啦。即係我諗你都即係聲樂系出嚟啦。其實我諗你都自己對自己係好有期望㗎嘛。咁頭先講嗰個即係好有挫敗嗰個經驗啊。即係我仲更加想像到就係做 artist 咧，其實都好講嗰個情緒狀態。如果你個過程已經好打擊嘅時候，其實會越影響到自己表現㗎嘛。係啊，完全。我記得嗰陣時當其時有一首歌係錄唔到添㗎。我係若干年後先攞翻出嚟再錄嘅，好似叫做我快學懂了啊！係嗰陣時學懂咗先，係啊，我真係學懂咗，跟住就可以錄翻啊嗰首歌。當其時越錄就越差咯。徐浩好似講佢咁點算啊？咁唔得㗎喎，咁樣跟住其實我好 hurt 㗎。我哋要信任我哋嘅監製㗎嘛。咁佢話唔 work 就係唔 work，咁我咪諗啲方法點樣去令到 work 咯。當其時我記得我同徐浩寫咗首歌叫《能見到》，就呢首歌開始打破咗我喺流行曲嘅歌聲點樣去演繹。咁其實有陣時候觀眾或者聽眾中意聽嘅流行曲係嗰種真摯，嗰種同你講嘢嗰種對話。Operatic 嗰種咧係技巧方面好強烈。其實我會覺得香港嘅聽眾啦，聽流行曲喜歡聽好似同人講嘢嗰種交流嗰種 emotion 啊，反而 opera 係可能 technical 啲啦，係啊，咁另外一種唱法啦，咁所以要經過時間去揾呢種感覺出嚟。呢個係咧，我同阿 Misha 呢一個經歷，我會諗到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喺學校咧，尤其是花咗咁多年啦，你讀一個 bachelor 都4年啦。咁可能出嚟社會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就係先唔好你係咪pop 或者 opera，係跳 ballet 定係突然間要上台跳一個幫人跳一個 concert，係 totally different thing。但係以為自己好 well prepared 喺學校，但係出到嚟見到個社會，咦，原來我唔係要求唔係咁嘅喎，係咯。即就算我哋讀counselling psychology都係會喺學校我實習咗好多咯，以為勁啊！我出到嚟第一個已經Q 咗。好似我哋啲同學，我教 undergrad 嘅學生有啲都會話，我哋諗住做輔導就係我哋有兩張凳喺度坐低就可以做輔導啦，但係我都明出嚟就係唔會啲 client 真係自己走埋嚟，你要點樣去 engage 啲 client 啊？我諗就同 Misha 個經驗就係點樣將自己嘅聲音同觀眾 engage。我同學校學嘅嘢，而家你要用嘅嘢唔同，其實都係一個我哋psychology 講嘅 cognitive dissonance。因為以為即係譬如我係一個媽咪，我煮啲嘢俾女女，佢哋話喺屋企話好味啊，即係哇！但係我做私房菜嘅時候，啲客人唔 OK 喎。我都會覺得點啊個世界咁，即係都好 lucky 啦，有個好好嘅監製啦。同埋公司又俾時間啊，時間都係個好好朋友嚟嘅。係啊，係啊，同埋我覺得 Misha， 我一路同你傾偈，你個人係唔會遇到挫折就我放棄啦。係，我諗你會係揾機會係其實點樣將化呢為悲憤為力量。
量啊！即係我諗呢個亦都係我諗係咪喺你創作嘅歷程係一啲好重要嘅養分，就係你有呢啲經驗，你先有靈感俾你去作曲。即係頭先嗰隻歌你講能見度，我都好 match。你好似嗰刻好迷失自己，就有個能見度，揾翻個方向。係啊，其實當其時就係嗰個心態咯。咁我都見過阿 Misha 一啲咧 bounce back 好 resilient 佢好有韌力嘅情況嘅，一陣話俾你聽。但係咧嗱，根據我哋做嘅少少嘅 research 咧，又話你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唔係好清楚你嘅歌手嘅身份啦，咁所以咧甚至係有時聽到歌嘅時候，你會覺得哎呀，可唔可以唔聽？唔想聽。就係嗰陣時係啊，嗰陣係啊，就係唔係好再唔想聽啦，俾啲時間我休息隻耳仔啦。有冇諗過唔做歌手咧？唔做個流行曲嘅歌手咧？我記得可能疫情啦，因為疫情大家都冇嘢做嘅時候。因為我其實一路讀演藝學院嘅時候咧，我都係有教人嘅，即係彈琴同唱歌教小朋友嘅，咁都幾穩定嘅收入嚟添。咁唔錯添嘅，其實非常之唔錯噶。疫情嗰陣時就諗，我好冇翻去嗰行咧，即係教翻咧。咁所以我好記得有一日我啲 friend 嚟屋企飲下酒啊，咁樣傾下偈啊，跟住可能飲咗少少酒啦，就喊喺度話：哎呀，自己真係唔知點好啦。咁而家又冇嘢做，咁其實我係咪應該唔再做呢個歌手咧？咁當其時啲朋友係叫我唔好做歌手嘅，係咩？佢哋真係好 honest 嘅，因為有啲好 close 嘅朋友嚟嘅。佢哋會話你年紀都唔細啦，咁其實好 honest，真係好 honest 㗎，你真係好 friend 先講得出呢句説話㗎。Even 我個老公都會有陣時，即係嗰陣時都有同我講。咁但係當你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就突然之間有一個全民造星嘅出現，公司嘅一個電話叫我諗下，我可以 say no 嘅。係啦，咁但係我就聽完個電話，其實又係打個電話俾 Edward 啦，又傾咗句，你傾下偈啦，跟住又同我嗰陣時輔導心理學家係 Edward，你又應該揾埋阿 Edward 傾㗎。跟住又同老公傾下啦，咁發現好啦，不如橫掂都未有嘢做，咁不如試下咯。試嘅態度係今次嗱，先埋今次，咁我就翻轉頭㗎啦，定係？我唔會諗呢啲嘢，我唔會諗呢啲嘢。我 believe 我個 mindset 係我要做嘅話就要做好佢咯。咁我自己嗰陣時候個 target 係乜嘢咧？就好希望我可以去到 final 嘅時候，我可以唱自己嘅歌。當然贏係 of course 好好啦。咁但係我嘅目標就係希望大家可以聽到我嘅歌，因為如果唔係全民造星嘅話，未必有多啲人，未必有咁多人可以聽到我嘅歌。咁所以我好慶幸，亦都好努力地fight 到一個10強嘅 spot， 可以去到 final 咯。係，我都記得你係唱自己歌㗎嘛，當時係。但我諗講翻轉頭少少就係公司打俾你啫，但係全民造星嗰時你哋係3啊嘛，1、2過咗，其實你都知道一個係真人 show 嘅節目係好赤裸地要向公眾呈現自己另一面㗎嘛。咁你有冇自己有啲咩顧慮咧？我又冇呢個，因為你都已經出道咗一段時間㗎啦嘛，嗰陣時。因為咁啱咧，嗰年咧，所有其他嗰啲 contestant 咧，佢係都係入咗行嘅，入過行嘅，而唔係全部素人嘅。咁所以嗰一屆係特別少少，大家都有少少嘅知名度㗎啦，咁樣咯。咁所以嗰個壓力又冇咁大咯，大家都係 artist。可能係浮浮沉沉，唔係好多人識嘅。咁大家用一個咁樣嘅機會去令到大家可以認識自己咁。係，好幸運睇到阿 Misha 有2個 stage 啦，有一個 stage 佢就係我哋講過佢 avoidance 啦，即係逃避，哎呀唔想聽歌住，唔好俾啲廣東歌我聽住。但係當佢得到機會嘅時候咧，喂佢就嚟㗎咯。係，我就覺得嗰啲悲憤為力量嘅好犀利嘅，好犀利嘅。同埋咧，其實佢話全民造星嘅第3屆係有歌手啫，但係其實咧，我最近同佢合作嘅一個舞台劇啊，一束光啦，佢嚟 audition 嗰陣，佢係同啲素人一齊。當然我唔知佢係咪嚟嗰陣，唔知原來要㗎。香港冇理㗎，我唔理呢啲嘢㗎。我哋都經歷過好多 round 嘅 audition 啊嘛，佢照嚟。係啊，雖然佢已經係一個 established 嘅歌手，咁呢個都係感動到我哋 panel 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我真係唔理你啦，總之我就要嚟呢個機會。總之我就要試咗先啦，咁樣咯。亦都證明咗 Misha 真係一個好專業嘅演技人，唔會放棄任何一個機會。好難嘅，因為已經有個 established 嘅歌手，佢即係都會有啲人會諗啦，唔知你有冇咁諗咯？如果我咁 established 我都唔得，咁唔得俾啲素人，咁咪仲唔得咯？可能真係人馬座會 positive 少少，我會覺得如果
當其時冇揀到我嘅，未必係我嘅問題，係可能角色未有緣分可以遇到咯，係啊。咁呢度我都要同大家講嘅就 audition 嘅嘢啦，有時真係要睇個角色係適唔適合，即係譬如選一個 orchestra， 佢已經有晒其他人啦，佢係爭個second violin 咁樣咧，係 first violin 都冇用嘅，即係嗰個吉位就係俾一個 second violin 嘅，咁所以其實選唔選到你咧，好多時候就係睇嗰個機緣咯。咁呢個 Misha 都已經帶咗。即係都講到俾我聽係其實你都好醒目咯，你已經知道呢樣嘢，因為好多人會好 self blame 嘅，一定係我唔好啦咁樣。係啊，係。我仲想問多少少 Misha 關於全民造星嗰個經驗，因為我諗啱啱你講到就係之前你迷惘緊啦，咁啱公司打俾你啦，成個經驗其實帶俾你係一個咩嘅價值啊？哇！呢個好寶貴嘅一個經驗嚟嘅喎，對我嚟講，佢開啟咗另一道門俾我。就係舞台劇、音樂劇嘅門，因為我喺入邊其中一 round， 我係特登去揀選一啲 musical 去唱，咁佢俾人知道我有呢個咁樣嘅技能，咁所以我好慶幸地完咗之後，高世章先生嘅一套表演，佢係揾咗我咯。自此之後就陸陸續續有其他嘅一啲嘅門打開咗。我覺得對我嚟講，我最 treasure 嘅一樣嘢就嚟自呢個比賽，就係喺音樂劇之門。其實都幾得意啊！你去做一個 TV show 啦，咁係一般人會諗，正常嚟講係要做下 TV star，但唔係喎，呢個 TV show 咧係開翻道門俾你上翻舞台，而且係做翻佢之前咧好迷惘嘅 opera 嗰邊啲嘢喎，呢個好得意嘅就係 opera 喺呢度，音樂劇喺呢度，流行曲即係嗰個三種唱法嚟㗎嘛。我而家係開咗中間嗰對門咯，啱啱 blend 埋咗一齊啦。咁你分翻開得唔得㗎？如果我而家揾翻你唱 opera， 你我 TV show 都未揾你唱 opera， 你得唔得㗎？你唱唔唱？你俾翻少少時間我練一練嘅就 OK 嘅，係啊，即係三樣嘢，即係嗰個比喻啦，即係話有個粵劇命令，但係要佢上做TV 嚇，咁 TV close up 又唔同㗎嘛，嗰啲 projection 唔強㗎嘛，但係或者做翻話劇係三樣。嘅，咁當然係有人有啲演員係做到啦。咁佢哋聲嘅嘢都係真係好，即係我覺得係好似個我哋啲舊款嘅啲 fax 機一定電話你咁樣咯。你咁樣其實仲未必 get 到。有啲咩係會仲係教 mode 㗎？冇㗎咯。但係總之其實，我覺得人有時候咧教翻個 mode 係好緊要。我覺得有嘅，即係譬如我而家係同大家見緊面啦，同觀眾咁，我咪係做緊個 host 嘅 mode 咯。咁我翻到屋企對住啲仔女，一定唔係呢個 mode 啦，係媽媽 mode 咯。係啊，咁所以其實人嗰個 resilience 同埋嗰個 flexibility。係，我哋心理學都有啲理論講，我哋調整呢個 mode。我而家我哋都有啲理論講，我哋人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自我啊，有啲叫理想嘅自我，有啲叫現實嘅自我，亦都有啲可能係應該嘅自我。如果將唔同嘅自我，我哋話即係分得好開嘅話咧，其實我哋人係好多拉鋸咧，我哋會有好多情緒會辛苦嘅。即係我想做理想嘅嘢，我一路都做唔到，同現實好大差距。我哋慢慢就係其實點將啲 self 咧，我哋可以調整到一個自己恰到好處嘅位置咧，我哋人就係一個舒服嘅狀態。係啊，你想像係一個橙其實有好多楷㗎嘛，但係其實佢亦都係一個橙咯。我唔熟唱歌嘅嘢，但我相信都係會有你做一個最舒服嘅狀態，即係可能一種嘅模式去唱歌，亦都有啲可能你係能力做到，但係未必係最舒服嘅。我諗好似而家就你嘅經驗一路幫你去 calibrate 調整緊、微調緊一個最舒服嘅狀態，咁即係好似有個咁嘅分享咁咯。啱啱聽到嘅，即係一個人佢係邊 one 即係一個同埋個 multiplicity， 即係呢樣嘢係我哋成日要做到一樣嘢。如果做唔到嘅時候，都有時幾攰啊咁樣。咁好好啊，你而家係有3個毛啊你。嗱咁啊頭先咧就即係見佢喺高山啊、低谷啊、起起跌跌啊，咁跟住有轉唔同毛啊咁樣啦。咁但係好彩咧，佢又好 flexible 喎。佢 fax 機又得啦，佢電話又得啦咁樣啦。即係個 opera 嗰邊又得 ，musical 嗰邊又得 ，pop 嗰邊又得。其實嘢好難得㗎。呢個我覺得除咗佢自己做一個
藝人嚟講咧，呢係你個 asset 咧，咁將來其實可能都會好多人請教你嘅，你又可以做翻你個老師喺度。因為我諗你嗰陣係教琴啊，同埋唱，教唱 opera 噶嘛。係啊係啊。但係你將來就可以好似 Harry 咁咯，你又可以教翻下一個 Misha 咯。You never know, you never know， 係咪？實有人請教你噶嘛？係咪？好似你朋友話齋咁，你年紀都唔細，所以有新一代嘅請教你。冇錯。如果咧各位觀眾朋友都中意我哋嘅節目內容咧，歡迎大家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係啊，咁記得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咯喎，咁有緣再見啦，拜拜。